Hello，好耐冇見咯喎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多啲點樣練習運氣、唱歌運氣嘅多啲其他嘅方法。因為方法咧係有好多嘅，個個人講嘅都會有佢一定啱嘅地方嘅。因為個個人嘅身體都唔同，佢感覺唔同噶嘛。咁佢覺得咁樣舒服，佢咪講俾你聽呢個方法得啊，呢個方法對佢得啊嘛。咁但係對第二個又未必話好似佢自己咁啱用嘅喎，即係就唔可以否定佢唔啱嘅喎，因為佢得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又講多啲點樣運氣法，點樣練習法咁樣話俾你聽。嗱，首先咧我就俾一個圖你睇下。嗱，呢一幅咧就係運氣圖。嗱，咁啊，睇下你睇唔睇到？嗱，咁我擺好啲啊，擺好啲，全部都睇到嘅。咁你就影咗佢出嚟，睇下自己明唔明白？我係唱咗咁多年歌，係咪研究到出嚟嘅？啊，或者有啲人咧研究得更加好嘅，咁我咧就研究到呢啲咧，就話俾你聽呢啲啦，睇下你識唔識睇。嗱，首先你影咗先啦，如果唔明，咁你咪窩俾我問下咯，咁我都會講下嘅。OK，我唔會好孤寒嘅。OK 啊，嗱，你影低咯喎。嗱，咁咧跟住你影低咗咧，我就問下你先，咩叫深呼吸啊？深呼吸係點樣㗎？咁好多人都就深呼吸咪吸深啲咯，係。但係有一個方法咧，好易明白嘅，就係咧而家個個人都會孭嗰啲背囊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就攞一個背囊試下喺後邊嗰孭上嚟。咁你一孭上嚟，你梗係撬嗰個帶嚟呢度啦。你一撬呢個帶嚟一企直咧，嗰個背囊就會托住你背脊，跟住你就好精神咁企直咗噶咯喎。企直咗咧就好似人哋嗰啲操兵啊，咁啊有個教官啊立正咁樣，就係立正嗰個姿勢啦。咁你而家可以試下噶喎，得閒攞個背包一孭上嚟嗰下，好似好精神㗎啦，當堂精神晒，條腰咧又直晒，嗰個當堂嗰個腹肌咧即係下腹啦，即係丹田啦。一般講丹田係有下腹同埋上腹嘅，下腹叫下丹田，上腹叫上丹田咁啦。當堂你嗰個下丹田咧就個肌肉就會揦㗎啦，當堂咧就鬆晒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深呼吸狀態。當你一企直，你就索啖氣，跟住呼晒出嚟，下丹田縮晒落去，保持呢個狀態，再索一啖，呼晒下丹田，再索一啖。你就千祈唔好，你吸一啖氣脹晒啦嚇下丹田，咁上丹田都有嘅，即係下丹田就為主啦。咁樣你就呼晒出嚟，嗰個人都係立正嘅喎，都係深呼吸狀態嘅喎。千祈唔好就呼晒出嚟就鬆晒，跟住就再吸入去，就冇咗嗰個氣沉落去嗰個感覺㗎啦。即係你唱歌咧要保持深呼吸狀態，呼晒，用翻深呼吸狀態，唔好鬆咗，再吸，呼，吸，呼。吸，咁咧你唱歌嗰時嘅氣咧就唔會咁易升上嚟㗎。一升咗個氣上嚟唔下沉咧，你呢個頸就拉緊㗎啦，拉緊嗰個聲帶咪拉緊咯。我以前都講過好多次㗎。嗱，呢一樣就係你唱歌嗰個狀態啦。啊，保持深呼吸狀態吸氣，然後就唱。咁第二樣咧。第二樣咯喎，你識吸氣咯，咁你要識運氣啦，係咪？運氣係梗係好似頭先講吐翻出嚟啦。但係你而家唔係唱歌，我頭先唔係唱緊歌，淨係吸氣呼氣啫嘛，係咪？做運動就得。但係你唱歌要運埋呢個位啊嘛，呢個牙骹要運動噶嘛。
以前我都講過啦，嗰個牙骹啊下巴咧即係喐得㗎，係咪？上邊嗰句係唔喐得㗎嘛，所以你唱歌咧一定係要喐下巴先㗎嚇，因為上邊係喐唔到㗎。譬如我講你一拉低個下巴咧，個後頭就開咗㗎啦。你誇張啲啊！誇張啲，你覺唔覺得我肚縮下㗎？你個下巴誇張啲，你個肚就自然縮下啦。即係話個力已經喺咗嗰個位㗎啦。當你唱歌嗰時吸咗氣咧，你嗰個肌肉咧係縮嘅，係運動緊嘅，即係運緊氣咁解啦嚇。如果你個肌肉咧運唔到，動作冇動作，即係冇收縮狀態啦嚇，咁你個氣又運唔到出嚟嘅。只係喺呢度拉住嘅啫。你下邊可以又收到縮到，收到縮到咧，即係話你運緊氣啦。咁呢度就鬆啦。咁但係鬆咧個條件都係個牙骹要識得喐先得嘅。你而家試下係咪呢度咁樣托上嚟啊？因為你下邊嗰個丹田咧，即係上下腹丹田啦。就唔會淨下丹田㗎嚇，梗係上下腹丹田一起運㗎嚇，冇理由淨係一撅縮㗎嚇，因為你個身體係連貫嘅肌肉，咁呢一少少肌肉縮咧，佢周圍嘅肌肉都會縮㗎啦。不過重點嘅位置咧就個力度係多啲咁解嘅啫，即係要有原理㗎嘛，做嘢要有根據㗎嘛，係咪？咁啦，你首先咧。除咗深呼吸最重要啦，因為有氣先唱到歌。第二最重要就係牙骹要識得鬆嘅。咁啦，你就得閒咧就喐下個牙骹先，可以唔出聲字，唔唱啲歌出嚟，唔出聲音先，識得喐先。咁我唔出聲，我都個心咧都係講咁㗎嚇。你試下個肚喐下㗎，你跟住我試下，係咪啊？我而家出聲㗎咯喎，咁而家我呢個係中聲區啫。如果我高聲區咧，我俾個高音先，你諗咁高先，但係你唔好出聲喎。你越高咧，呢個咧就越喐噶喎，唔出聲，好大個口，嗰個眼都開埋㗎。呢個蘋果肌咧，因為你個口，佢就會托你上去㗎啦。你有冇試過聽人講，你唱歌唱高音唔該，你拱呢度上去啦，呢度要上去笑㗎咁樣。就係呢個原因啦。你一個口咧，嗰個丹田啊、上下丹田啊、上下腹就自然揦緊㗎啦。你越高咧，嗰個下腹揦緊之餘，上腹都揦埋啊，揦好多㗎。你再試下，你諗高啲，個口開啲，因為你而家唔使用聲啊嘛，你可以好自由。我靜止咗，縮咗，我唔放鬆，係咪上下丹田都揦住啊？我諗再高啲，睇下有咩狀態。唔止上下丹田，連背脊都托嚟嘅。你有冇感覺啊？你再試一下，你諗好高，個口要好開，個得嚟係四方嘅，有啲四方感覺，佢就會將你呢個推上去啦。你唔使用個手幫佢自然推上去㗎啦，因為你呢個牙骹好喐啊嘛，喐得好多啊嘛，咁嗰個氣咧個力咧自然就落咗去丹田㗎啦。你唔使話諗乜嘢嘅，你只係喐個臼就得㗎啦。再試下諗好高個口啲，你嗰下係咪個前腹上下腹收縮？連個背脊都托一托咧，如果係咧你就啱咗㗎啦。
咁啦，而家咧就出聲嘅咯噃。唔好鬆嗱，我身體冇鬆到啊！我喺度講緊嘢㗎，你收緊佢，你講嘢個牙骹就鬆㗎啦。如果你咁樣鬆咗，冇咁鬆嘅。你拉緊咗之後咧，一路保持收縮狀態咧，呢個牙骹隨便點喐都得㗎啦，就可以練到唱歌好似講嘢咁喎。啊，你試嗱，我又試下啊，好冇？花落誰家？我不去那邊。睇到我邊啊？我向哪邊個邊個好邊啊？邊醫埋㗎。嗱，你試下醫多啲。醫起棚牙，個肚係咪縮啊？所以你要練鬆呢個牙骹嘅，除咗識深呼吸，識拿住個肚，咁就托你就要喐埋呢一度，咁咧兩邊配合嘅，咁樣唱歌咧個聲係易出啲，咬字係易出啲。啊，你唔使講到話咬字呢個又要點，條脷又要點，係唔需要嘅，係好自然嘅。啊！我而家講嘢，我使唔使話講呢個字條嘅咁樣，講呢個字咧又要咁樣？冇啊！講嘢好自然噶嘛。你做到呢兩點咧，你唱歌就好似講嘢咁自然噶啦。你反為話你條脷擺邊，整嚟整去口又大啲，呢個醫上去，咁你呢度全部都緊張晒噶啦。你不如深呼吸又練到呢度放鬆晒，注意多啲個口型做誇張啲，等個牙骹鬆啲，你就自然咧好似講嘢咁清楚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唱一隻歌嘅時候，咁你梗係要讀下個字先得嘅，即係你個字讀清楚咗，即係好似你演講，你都要讀下先啦。你唔夠熟，你就轉唔切嗰個字，轉唔切下邊個字，你咪口捋捋咪唔清楚咯。其實都係一樣咁嘅道理㗎咋。嗱，好啦，咁咧我就今日咧就講咁多俾你領略下先，睇你練唔練得到。咁啊，下次咧我咧又諗到第二個招數咧，我又會話俾你聽㗎咯喎。嗱，咁我頭先俾你睇呢張，你究竟睇得明唔明咧？你試下先啦。嗱，我啲字嗰度有1、2、3、4咁咯，5咁多點數嘅。咁咧個公仔嗰度咧又寫住1、2、3、4、5嗰啲嘅，咁你跟住咁去睇佢解釋就得㗎啦。OK，拜拜，下次見，多謝晒。